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驚 Win Payday 大樓啊！跟住終於都見到咧，今次我係將呢個 Excel 擺咗喺後面咧，就宣佈上個禮拜嘅得主啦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因為就嚟開跑咧，都咁遲講俾大家聽。但係依家我已經可以咧，你睇呢條片之前咧，應該都已經發現咧嗰個報名表可以打翻開㗎啦嚇。咁啊，宣佈翻咧嗰個得獎嘅名單俾大家先啦嚇。咁第一名雖然細啲啊啲字，咁大家都會睇到嘅。咁驚 Win Payday 大嘅玩法咧，咁我就唔再重複啦啊，一陣間先再講啦。咁但係咧都同大家講翻啊，咁玩法咧就同一樣嘅啫，咁都係跟翻以前我喺星島日報啦寫嗰個名家擂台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每自選兩場揀50蚊 win，跟住同埋位置 Q 同 Q 啦，單位置 QQ，咁一共400蚊投注，你破到我紀錄咧就有58,392蚊獎金送俾你嚇，全季啊當然要嚇。咁啊另外咧就係每個禮拜都有獎嘅嚇，因為我紀錄真係好難破嘅嚇，咁多個馬評家咁多年都破唔到係咪？咁所以咧賣下廣告先係啦。咁所以我都係紀錄保唔止第一㗎，係紀錄保持者嚟嘅。OK，咁跟住咧就同大家講翻咧嗰個今次我揀咩馬啦？咁但係講之前咧，都同大家講翻嗰個究竟啊，今次我哋會，咦？點解喐唔到呢個框嘅咧？好驚喎！依家你見到啦，係啦，拉翻擺俾大家。咁啊，恭喜晒呢3位啦！啊 CLX 都成日見㗎啦嚇。咁跟住仲有啊101啊 McQueen 啦，跟住第一位係 Raymond 喎嚇 Raymond Nye 喎。咁佢就一個禮拜中咗第5場啊嘅 Q 咧，應該係11、14，我記得好多14噶嘛，係嘛？嗰個啱啱嗰個賽日，呢個係上賽嗰個結餘嚟嘅。咁前賽就即係咩啊？前賽就係前個禮拜嘅，即係星期3嘅賽事啦。咁有啲人就2個賽日都有收穫嘅，咁就有2、3名。嗱，咁第一名咧講多次啦，咁啊改咗少少規則，因為想多啲人受惠嚇。第一名咧就半價請你食海鮮蒸鍋嘅，咁個曲咧就會喺 email 嗰度收到㗎啦，你一陣間都。咁跟住就另外啊 CLX 咧就6折啦，咁即係原價係649㗎嘛，咁你6折咧就已經可以食到啦。咁跟住就McQueen 咁啊緊影輸咗個鼻啫嚇，2537同2317，我都唔係嘅，都爭200蚊嘅嚇。咁咧就都有個短頭嘅都，原來個個都有個短頭喎，2800、2500、2300啊，反而第3、4名真係好近嘅啊，爭60幾蚊嘅啫，60幾其實係即係落唔落飛嗰個問題啊，你冇揀錯馬㗎，第4名嗰位係邊個啊？哦，Leo Skill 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 Ars 嚟嘅喎，咁佢都即係。暫時你睇下佢個累積分數都幾有水準㗎，其實最高分累積嗰個係佢，即係佢發揮好平穩嘅。咁有第4，嗱唔緊要嘅，黃色唔小心喐到添，黃色嗰啲人咧，即係睇我呢邊黃色嗰啲人咧，你哋都會有一個100蚊嘅補貼，就係個曲嚟嘅，即係咁就係可以食個海鮮蒸鍋啦，咁就549都得嘅。咁另外就係頭3名就半價6至7折啦。咁嗱，最近咧點先海鮮蒸鍋就推咗個大閘蟹套餐㗎。咁一陣間我直播都會再講㗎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你話咁，譬如阿 Raymond 或者 CLX 或者101話半價連埋食大閘蟹得唔得啊？咁就唔得嘅啊，咁啊唔得嘅，即係因為半價都多㗎嘛啊，咁所以就令大閘蟹加錢嘅部分你自己係啦，咁海鮮蒸鍋我照半價俾你，咁你就 OK 啊。不過你話咁個100蚊補貼用唔用得嘅咧？用得啊，兩樣一齊用都得嘅，因為你中咗頭3名係兩樣嘢嚟㗎嘛，係咪？咁海鮮蒸鍋我請你食，大閘蟹嗰個100蚊補貼照請你食 ，OK 你咁所以係 OK 㗎，即係你加錢買咗大閘蟹變咗半打㗎嘛，因為2人就1人3隻㗎嘛。咁你再平咗100，然之後海鮮蒸鍋又半價，哇！成件事幾低，所以每個禮拜咧玩嗱，記住頭場咧好早開跑6.7就已經開跑㗎啦嚇，咁所以我出快啲呢條片咧，咁就同大家講聲先啦。咁啊，另外再同大家講多次嗰個玩法啦。咁啊，前一次咧應該話嚇，尾2場取消，咁加咗200㗎啦，咁自己對翻嗰個 Excel 表啦。咁啊，連贏。前面咧連贏位置 Q 都照計嘅嚇，咁跟住咧就唔係送第1名啦嚇，咁啊送呢個前3名就唔係免費啦，前3名咧前3名係改咗啦，前3名2位海鮮餐啦，咁大閘蟹優惠可以同用嘅啊，大閘蟹咁個優惠咧都可以補貼100啦，係啊平100，咁嗰個優惠就。有好多出邊話唔可以一齊用噶嘛，我係得嘅 ，OK 啊，
因為都係想大家開心啫嚇，咁啊算啦，手到齊來種得多嘛，可以一併使用啦。咁啊同大家講翻啦，可以一齊用嘅啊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咧，話喂世榮，咁我可唔可以一齊用嗰個海鮮餐優惠啊？咁冇問題嘅啊，你中意食大閘蟹，我都中意食噶啊，咁咪一齊食咯嚇，最好噶啦，睇住 Anna 同我直播係咪先？咁呢個禮拜啊繼續啦，咁啊前3名就大幅折扣啦嚇，都係冠軍半價，亞軍6折，季軍7折啦，其餘20名咧都係有呢個即係補貼優惠啦嚇，依舊啦。咁頭先咁記住第一場開跑咧就係截止噶啦，咁一陣間都會填噶啦嚇，條 link 喺下面嘅啫，連結喺下面，記得填表加留個言嚇。咁跟住咧就自選2場啦，50蚊一隻 WinPay， 咁啊總共400，呢個唔講啦，都講到好多次噶啦。咁啊大家咧每個禮拜都會 update 嘅，咁依家搞翻好嗰個取消咗2場啊，加翻200蚊人手隊咧。咁係跟住出呢啲排名就好快㗎啦，大家唔需要擔心。你話點解咁遲啊？係咪唔俾我參加啊？唔係啊，我唔會咁嘅啊！我送得出俾你哋，點會即係我係咪都要送㗎啦？我遲有咩意思啫？係咪先啊？咁所以冇關係嘅。咁呢個大家都即係要記住啊！咁啊，恭喜晒啊 Raymond 啦、CLX 同101 McQueen 啦，咁啊2882啊、253都幾叻㗎啦嚇，都幾叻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喺度睇緊，譬如阿 Ask 咧，佢頭1個月啦，即係過咗個零月啊嘛，依家10月頭，你可以7000幾，其實你係有機會破我紀錄㗎，因為我都係58,000啫嘛，講真嚇，你都記得啦，升到嗰個紀錄58,000㗎啫嘛。咁如果你持續地幾個月做到呢樣嘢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攞到個58,000嘅，咁所以就加油啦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唔講咁多時間嘢啦，咁啊希望大家繼續參與啦，咁一陣就我哋直播再見啦，拜拜。